保羅喺呢段聖經好清楚，一開始就講敬虔加上知足就係大利。最好嘅事，唔會好得過嘅事，有敬虔有知足。嗱，唯有敬虔嘅人先至係知足嘅人，因為只有敬虔上帝嘅人先至可以順服上帝嘅安排同埋帶領，滿足於佢俾我哋嘅份 portion share。嗱，呢個觀念係好重要，好重要。上帝俾我哋嘅份，呢個我哋借全感恩嘅心去領受，然後我哋感謝。喺工作上邊，喺侍奉上邊，我哋都睇到上帝為我哋設定嘅地界，我哋知道乜嘢係我哋委身嘅方向。嗱，知道能同埋知道不能嗰度係使到我哋先至可以有知足嘅可能嘅，係咪啊？敬虔加上知足。我哋知道所有嘢都唔係屬於我哋嘅，亦都唔係我哋始終能夠保存嘅。我哋冇帶啲咩到世上嚟，亦都唔可以帶啲乜嘢嘢離去。所以我哋唔需要為眼前嘅得失過分嘅介懷。有衣有食就當知足，人知足就會快樂，心簡單就會幸福。嗱，保羅喺度冇視財富係罪惡嘅，佢係指出過分渴想同埋追求財富係罪惡。財本身唔係問題。貪財先至係問題，衣同埋食唔係問題，求衣求食更加冇問題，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嚟嘅。過分追求錦衣美食先至係問題。嗱，當然點叫做過分追求？基本需要同埋慾望中間點樣劃線嚇？咩叫做 need？ 咩叫 want？ 即係嗰度真係一匹布咁長，係咪啊？嗱，保羅亦都冇企圖想畫一條清楚嘅線俾我哋嚇，即係佢只係提醒我哋各人要約束自己嘅心。其實你會知嘅。真係話自己完全唔知嘅人呢，係好罕有，好罕有。嗱，呢個其實亦都係耶穌基督一貫嘅教導。耶穌冇叫我哋放棄財寶，更加冇強迫我哋視財寶如糞土。No， 財寶係財寶，點會糞土啫？財寶喺邊度？我哋心喺邊度？所以冇放棄嘅可能㗎。你嘅心都擺咗嗰度咯，點會放棄啫？耶穌只係叫我哋改換眼鏡。用屬靈嘅眼光睇出乜嘢先係真正嘅財寶，乜嘢係永恆唔會朽壞嘅財寶，然後你就變賣人間嗰啲次好嘅財寶去換嗰個最好嘅財寶，係咪啊？我哋仍舊追求財富，仍舊將心放喺財富之上。不過我哋對財寶嗰個理解已經有所改變，我哋追求真正嘅財寶。耶穌更加指出，好多時候呢，我哋係俾人間嗰啲次好嘅嘢呢，攔阻住我哋，困擾住我哋，妨礙我哋去睇到真正嘅財寶。所以追求上帝同埋侍奉馬門可以係相衝突嘅。我哋好容易會俾次好嘅嘢綁咗我哋，我哋睇唔到最好嘅嘢。保羅喺段經文跟住正面咁樣講，但你這屬上帝嘅人要逃避這些事，追求公義、敬虔、信心、愛心、忍耐、溫柔。你要為真道打那美好嘅仗，持定永生。你為此被召，也在許多見證人面前已經作了那美好嘅見證。保羅勸勉我哋喺追求品格同埋屬靈上邊完全，嚮往永生，並且持定上帝交付俾我哋嘅福音使命，努力為主做見證。嗱，呢個亦都應合咗保羅喺跟住即係6章17到18節所講嘅說話。你要囑咐那些今世富足嘅人，不要自高，也不要依靠無定嘅錢財，只要依靠那厚賜百物給我們享受嘅上帝。又要囑咐他們行善，在好事上富足，甘心施捨，樂意供給人。保羅提醒我哋唔好捨本逐末，唔好本末倒置。你要追求嗰個能夠賜你豐盛嘅上帝，而唔係追求豐盛本身。有上帝就有一切。唔好追求咗嗰啲次要嘅嘢，唔好追求咗嗰啲眼前你覺得好困擾你嘅嘢。上帝先至係我哋終極嘅追求，有上帝就有一切。然後跟住保羅提醒我哋，唔好淨係追求物質上邊嘅富足，我哋要追求靈性上邊嘅富足。唔好淨係追求金錢嘅豐富，要追求喺善行上邊豐富。我哋係富足嘅人，但係唔喺佔有嘅上邊顯出我哋嘅富足，而喺施贈上邊顯出我哋嘅富足。
我哋仍然有心靈空間，可以去追求敬虔、公義、信心、愛心等等。我哋仍然可以充裕到可以同人分享，同人同情共感，進入人哋嘅世界。呢個係真正富裕嘅人。從知足，我諗到無憾 ，no regret。點樣嘅人生先至係一個冇遺憾嘅人生？或者應該調轉講得負面啲，我哋點樣可以防備我哋生活裏邊會出現各種嘅遺憾？我睇到網上有一篇嘅文章，一個護士講佢睇過好多臨死嘅病人，發現佢哋普遍地覺得遺憾嘅事咧，即係有5樣。第一，希望活出真正嘅自己；第二，唔係純粹按照人哋嘅期望去生活；第二，希望自己工作唔好咁努力。呢個點好劇嚟㗎嚇。第三，希望自己有勇氣去表達自己嘅感受；第四，希望能夠同朋友保持聯繫；第五，希望自己活得更快樂。我相信呢5樣都唔一定喺每個地方都係排頭5位，不過咧應該有相當嘅代表性喺我自己嘅生活經驗裏邊。我都幾認同佢哋呢5點。第一項係希望活出真正嘅自己，而唔係按照人哋嘅期望生活。我確實碰過唔少，即係甚至好似我咁樣嘅年紀嘅弟兄姊妹咧，有咁樣嘅諗法。例如為咗阿爸阿媽嘅要求，而去讀一啲自己唔中意讀嘅科系，好少人係按住自己興趣去讀嘅，通常係按派彩讀㗎嘛，係咪？即係考到即係5 A 星星係嘛？咁仲唔讀醫係嘛？即係傻嘅咩係咪啊？即係唔一定係自己中意嘅。有啲就即係要打理屋企嘅生意啦。即係明明自己唔中意，我中意喺個 lab 裏邊，中意喺外國生活，咁都要走咗去大陸咁睇個廠係咪啊？一睇幾十年。即係總係會有一啲唔係自己想做，但係好似係人在江湖咁樣嘅感覺。不過我成日講必須要公平啲講，其實多數事情咧係可以追悔嘅。就算你唔可以翻返去即係個起點度從頭嚟過咧，若干程度上邊嘅補償係做得到嘅。我成日舉呢個即係好似好多餘嘅例子啊。齊白石50幾歲嘅時候仲係鬥緊木嘅，佢多數作品係喺80歲、90歲之後先至畫嘅。咁所以即係最少理論上邊，你哋仲可以做大畫家嘅。未時間係嘛？即係80歲開始即係畫都仲講得切，年輕嘅時候有時候會受制於父母或者各樣嘅形勢，不過年長之後，即係唔係仲可以有轉換嘅餘地？呢個其實有時候係睇自己一念，永遠唔會太遲。第二個最常有嘅遺憾係希望自己做嘢唔好咁努力。我要講呢點對我嚟講都係好騎呢嘅，即係仍然係騎呢嘅。因為我細個時候一路被教導嘅少壯不努力，老大徒傷悲，係咪啊？我見過，我自己亦都明白唔努力讀書、唔努力工作咧，帶俾自己嘅遺憾係非常大嘅。即係真係會為自己過去好 hea 而後悔嘅，會嘅。不過我亦都真係亦都見過一啲即係為自己太過努力工作嘅人而有嘅遺憾嘅。凡事都有代價，係咪啊？每個人公平地每日只係得24個鐘頭，能夠做一樣就唔可以做另一樣嘢。如果我哋將人生只係壓縮到淨係工作，再冇其他，並且我哋為咗工作嘅緣故，我哋犧牲咗親情友情，犧牲咗健康，犧牲咗生活其他各個方面。除非你嗰個工作係超級無敵有意義嘅。即係例如你代表人類登陸火星咁啦，咁唔緊要噶啦。即係你乜嘢都唔做都冇人敢話你嘅。即係你登陸咗火星咧，你永遠都成為偉人。你犧牲嘅代價全部都 justify。即係除非你做緊啲咁偉大嘅嘢啦。不過我自己照鏡我就知道我唔係啦，係咪啊？即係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咁到晚年發覺自己竟然原來犧牲咗呢一大堆嘅嘢，而呢堆嘢咧可能係追唔翻嚟。即係我錯過咗好多好多嘅即係 prime time 即係黃金時間，嗰度會有後悔㗎。我見過唔少人後悔嘅。第三個容易後悔嘅事係
希望能夠表達自己嘅感受，而唔係受制於外在嘅壓力，唔敢講。嗱，不過其實真係受制於外在壓力嘅唔多嘅，香港又唔係真係咁即係我好似某啲人咁講啦，即係冇言論自由到咁嘅地步係咪？即係而家你要繼續要瞓出去亞皆老街口都得㗎嘛，係咪？即係主要唔係外在壓力嘅問題，好多時候咧，即係唔可以表達自己感受咧，多數係同自己內在嘅性格有關，係咪啊？人好有趣㗎，我哋常常為咗自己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後悔，所以聖經教導我哋要慎言啦，唔好因為一句講唔恰當嘅説話，傷害咗感情，破壞咗關係。不過我亦都有時候會因為我哋自己冇講到應該講嘅嘢，我哋覺得後悔㗎喎。最常會後悔嘅係乜嘢？冇講到多謝，冇講到對唔住，冇講到我愛你，而妨礙表達我哋自己心中感受嘅，普遍係因為我哋冇勇氣，因為我哋怕醜，因為我哋顧全自己嘅顏面等等。即係前排為咗參加一個研討會，寫咗一篇文，咁所以就即係睇咗好多滕近輝牧師嘅書。其中佢寫咗一首詩，就去悼念佢即係意外逝世嘅兒子。喺新詩裏邊，佢有一段亦都講咧，佢好遺憾佢喺佢個仔生前從來都冇講過佢好愛佢，即係呢3個字冇講過。咁係啊，有啲嘢如果冇講嘅話，將來就冇機會講㗎啦。所以要愛嘅人盡快愛，要講造就嘅説話盡快講，要做美善嘅事盡快做。我聽過一個講法啦，喺感情嘅世界唔可以太過唔要臉嘅，但係咧又唔好太過要面喎。第4個會容易引起遺憾嘅事係希望同朋友保持聯繫。年紀越大，生活嘅圈子越嚟越闊，結交嘅人越嚟越多。不過多數你識嘅人都係同你嘅工作、你嘅業務有關嘅，係咪啊？好難成為深交嘅嗰啲。你最好嘅朋友我唔知道，可以有例外嘅，可以有例外嘅。不過對我嚟講，我都即已經倒數緊退休。我最好嘅朋友仍然係我即大學時候嘅同學，我母會嘅弟兄姊妹，即基本上冇得走雞嘅。即而家識嘅人，就算同事都唔取代得到我以前即大學時代嗰班人。咁不過嗰啲人基本上同你生活好少重疊嘅，所以如果你唔係刻意嘅話咧，根本上就唔見就唔見㗎啦，係咪啊？即你有冇刻意嘅去維持嗰啲嘅關係？嗱，如果我哋生活艱難我哋太功利去安排我哋嘅生計，安排我哋嘅生活節奏，我哋可能隨時就同呢啲人就疏淡咗。我最近呢5-7年有3個人即透過即上網 Facebook 等等去揾翻我我先至佢話呢個人老師舊友即哇真係冇見好多年喎。咁佢自己主動又即約翻上嚟約飲茶，係啊，即到你晚年嘅時候，然後發覺哇真係相識滿天下，後邊嗰句大家明啦突然間反而一個知己都冇你就開始有啲發毛㗎。係啊，有時候你會為你輸咗好多嘅關係冇咗一啲你即可以即揸得實嘅好朋友，即你會有遺憾嘅，你會遺憾。第5個容易叫自己遺憾嘅係希望自己更加快樂，好有趣。人總係追求快樂嘅，基督徒都講快樂㗎。我哋祈求上帝賜我哋平安喜樂㗎嘛，係咪啊？保羅更加將你們要喜樂變成一個嘅命令喎，一個好強硬嘅命令。你要喜樂，我再講，你哋要喜樂即係唔理你嘅心情，總之講喜樂係一個命令。問題係快樂好似係隨手可得嘅，但係卻常常冇辦法得到或者得到一陣啦，好快又唔見咗。人都講追求快樂，但好多人又覺得自己唔夠快樂喎。彷彿即係佢哋即係未實現佢哋期望嘅目標，就覺得唔快樂。不過好騎呢嘅就係，通常你花好多時間、好多心機即係努力去實現嘅目標，實現咗又唔見得你好快樂喎，又唔見或者快樂好短嘅啫喎，係咪啊？入到大學買咗
同自己即係千追萬追追翻嚟嘅配偶生活埋一齊。你身邊嗰個多數唔係你俾人屈㗎嘛，係嘛？唔係阿爸阿媽即係媒妁之言，即係咁屈你，即係接受㗎嘛，係咪？係你揀翻嚟㗎嘛？嗱，如果真係我哋啲弟兄姊妹朝頭早起身第一眼望見你身邊嗰個枕邊人，你就有種講唔出嘅快樂嘅感覺咧。我話俾你聽，你係神仙眷侶嚟㗎，你係真係一個超級無敵幸福嘅人嚟㗎，得到咗又唔覺得有咩咁特別喎？又唱最愛是誰咯，嗬所以有人講世界上邊冇唔幸福嘅人，只係有唔肯快樂嘅心。我哋唔俾自己快樂，又因自己唔夠快樂，又遺憾。遺憾加上嚟，又倒轉嚟，又使我哋感覺到自己唔夠快樂，兜轉嚇。嗱，遺憾總係同錯失有啲關係。錯失一方面係指住我哋犯咗錯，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傷害咗唔應該傷害嘅人啦。但錯失亦都係指住我哋錯過某一個嘅機會，錯過咗某一個關係嘅建立同埋維繫。我阿爸生前常常埋怨。佢後生嗰陣有好幾個可以發到大財嘅機會。如果佢掌握嗰啲機會嘅話，佢就姓李，就唔係姓梁啦。佢成日都講㗎，即係每一次講我哋就好煩㗎啦。即係又講啲咁嘅嘢，又講啲咁嘅嘢。即係每一次佢講，我就諗起即係我哋香港話嘅有早知，跟住後邊嗰三個字唔講啦即係又講咁嘅嘢。錯失係好多人有嘅經驗嚟㗎。生活裏邊有好多唔好彩嘅嘢，要嚟嘅唔嚟，唔要嚟嘅偏偏嚟，係咪即係以前喺中間都講過啦，我黑仔㗎嘛。我即係等巴士，個巴士站牌，即係最後嚟嘅就係我要等嘅嗰架啦。所有車半個鐘頭班車都嚟咗，就係命我哋嗰班，你或者就係送車鐘啦。我哋常常會有好多呢啲咁樣嘅遺憾錯失，又錯過呢一樣嘢，又錯過嗰樣嘢。總有㗎，不過弟兄姊妹，我希望最少咧，你同埋我一齊，我哋可以和應呢件事。我哋生活裏邊咧，其實充滿咗好多錯失機會嘅經驗，但係我哋最寶貴嘅嘢，我哋並冇錯過到。我唔可以控制嗰啲冇嚟嘅機會。但係我可以控制嗰啲我已經有嘅嘢，我唔俾佢喺我身邊錯過。如果你同我差唔多年紀，你一定會睇過《西遊記》仙履奇緣咯。你記得即係至尊寶同紫霞仙子，即係嗰一段經典嘅愛情對白曾經有一份真摯嘅愛情擺喺我面前，但係我冇珍惜。到失去咗之後，我先至後悔莫及。塵世間最大嘅痛苦莫過於此。如果上天可以再俾我嘅機會，從頭嚟過，我會同嗰個女仔講我愛佢。如果要為呢份愛加一個年限嘅話，係咩啊？1萬年好多人都識講。我感謝主，我呢一生大概都唔使講呢番遺憾嘅説話。我希望你都可以咁樣講。感謝主，我唔需要講呢番遺憾嘅説話。我即係所愛嘅人30幾年。都喺我身邊，我一直努力珍惜佢，珍惜喺埋一齊嘅每一個時間。未曾得到嘅嘢，或者會使到我哋沮喪，但係已經有嘅嘢，我哋冇珍惜，帶俾我哋會係更大嘅遺憾。前者我哋其實能夠負責嘅嘢唔多嘅，真係有早知啊嘛！我點會每一個機會都能夠掌握得好啫？係咪？並且冇咗咪冇咗咯。冇咗最多抌下心口啫嘛，啱唔啱啊？係自己錯過咗，自己損失。但我話俾你聽啊，你已經有嘅嘢你唔珍惜咧，你遺憾嘅會更大，因為你好難唔負責任。並且通常你傷害嘅唔僅僅係自己，唔係自己於是唔能夠勝利咁簡單，你係傷害咗你身邊嘅人，通常係意味住。實際上邊我喺度諗，我呢一生實在會錯失嘅嘢實在太多。
每次喺街度行，特別你哋喺旺角啦，你哋會比我有更多呢啲機會迎面望到嘅都係俊男美女，係咪啊？好多靚女仔，世間真係好多靚女仔，係咪啊？即係我哋唔需要心動唔需要動淫念嗰啲咁騎呢嘅嘢就係你唔覺得見到啲俊男美女都會好賞心悅目嘅咩？真係好愉快，好愉快見到就覺得好好，又唔使太矯情，即刻望第一腳趾嘅，係咪啊？我會望到佢兩眼嘅，真係靚啊嘛，靚點解唔睇下啫？係咪？佢都想我睇嘅啫，係咪？我唔睇佢仲冇飯啦，係咪啊？不過我亦都會知道嘅係即係咁好嘅人即係嗰個即係佢值得有愛錫佢嘅人。如果愛錫嘅人唔會係我因為我已經即係身有所屬心有所屬好多年前，當我同一個人講咗即係我願意嘅時候，我就同時期同全世界所有嘅人當然呢個係假設性嘅講法，有好多人中意你咩，又唔使指啦，係咪但係總之我係同所有嘅人，我就講咗 I do not 㗎啦，係咪我就講咗我不願意嘅。當我揀咗一個，我就排除咗所有其他嘅可能性。並且我唔知道你係咪好深思熟慮嘅人啦，我真係唔係㗎，因為我自己自量，我照過鏡㗎嘛。所以當有一個即係傻更更，即係肯同我一齊嘅，我即刻所謂有手萬舞就立咗㗎啦。我又冇夾過價，又冇到處比較過。哎呀，我生平得似拍過拖嘅經驗，真係幾可能，幾可憐係咪？所以你問，即係呢個係咪一定係個好智慧嘅決定？我唔敢講喎，其實唔敢講喎，係咪唔會知。揀咗一樣嘢，你就排除咗所有其他嘅可能性。呢個係我哋生活裏邊絕大部分人常有嘅經驗嚟。你喺大學讀咗一系，你就烏勾咗其他嘅系㗎啦，係咪？當然你話你可以年轉系嘅，係咪得先？係咪？係咪啊？好多時候你做咗一樣嘢，你揀咗一樣嘢，你就排除咗其他嘅可能性。我喺一間細堂會裏邊，即係成長侍奉，我就排除咗其他去即係大堂會嘅經驗。我決定留喺香港，我就排除咗我成為美國公民、加拿大公民嘅機會，係咪啊？我喺呢度，我就失去咗其他所有嘅嘢。選擇就係咁樣，選擇本來就係咁樣。你揀一樣嘢，opt 一樣嘢，你就放過咗、錯過咗所有其他嘅嘢。並且當你話我揀一樣嘢，我覺得佢最好嘅時候，我哋其實心底裏邊都知道，呢個最多只能夠係一個嘅 faith claim， 係一個信心嘅宣告。你真係試過咩？試過晒咩？唔係㗎，係咪？不過只要你夠頑固、夠執迷不悟，你認定你所揀嘅係最好嘅，咁又冇人可以證明到你揀嘅唔係最好嘅，啱唔啱啊？所以一定要夠頑固。死強硬，我係全世界最幸福嘅人，咁就冇人可以話我唔係，係咪？所以從咁樣嘅角度講，我哋其實唔需要為我哋錯失咗嘅嘢覺得太過遺憾，因為反正要錯失嘅嘢實在太多太多，要遺憾都遺憾唔嚟嘅，係咪啊？即係都話虛擬嘅講法啦，我竟然錯失咗30幾億嘅女性，即係你幾可怕啦啫不過成日當然呢個虛擬啦，即係根本唔會真。嗱，其實真嘅，即係見到咁多美麗嘅嘢、可愛、可羨慕嘅嘢，我心裏邊真係有個好強嘅咁樣嘅感覺。對於多數你身邊出現嘅人同埋事，其實用一個嘅過客，用一個嘅 bystander， 一個旁觀者嘅心態去對待就已經好夠嘅，係咪啊？你唔需要擁有嘅，多數嘢你唔需要擁有。即係就講我擁有得最多嘅嗰樣嘢嚟講咧，書即係多數書你一生最多睇一次嘅啫。其實你買同喺圖書館借咧，唔係爭幾多嘅啫。反正睇一次就唔會再睇嘅啦。咁不過有其實係一種即係買係一種佔有慾嘅啫。嗱，我真係好有資格講嘅，大家都知啦。我有18000幾本書嘅，所以呢個全部係貪念嚟㗎。呢個唔可以講其他嘢嘅，只係貪心嘅啫。同樣嘅道理去博物館、去 Art Gallery 睇下啲傑作就好好噶啦。即係假設我梗係冇啦，冇呢個能力啦。
真係我有能力買翻屋企，哇！又要防塵，又要防潮，防呢防路，又要怕俾人偷，你咪幾煩係咪啊？間中咪去邂逅下佢咯，啱唔啱啊？即係見下佢，我覺得好快樂，好快樂㗎。嗱，我啲好阿 Q 嘅人啦，我同我太太都好中意去旅行㗎。歐洲一啲湖光山色啊，真係令你好迷人咯。不過我成日諗，即係如果我每朝推窗外望就係瑞士嗰啲咁樣嘅湖景咧，我覺得都會幾煩㗎。日日都咁靚嘅景色，咁我仲有機會去旅行嘅，啱唔啱啊？即係嗰啲去旅行睇嘅嘢，唔應該係屋企平日睇嘅嘢嚟㗎嘛，啱唔啱啊？即係正如如果屋企真係有個米芝蓮大廚嘅話，每餐都係珍饈百味，哇！大佬，咁我仲使去出街食飯嘅係咪？咁好煩喎，啱唔啱啊？我呢啲小家子嘅，請你唔好原諒啊！對我嚟講真嘅，靚嘅嘢唔使都擁有，更加唔需要長期擁有。睇下就好好，睇下就已經賺到。唔會因此有咩遺憾。聖經裏邊管家嘅觀念其實都係話俾我哋聽呢樣嘢。我哋冇人真正擁有任何嘢，我哋唔擁有任何人，所有人係上帝嘅形象做嘅。我唔擁有我太太，我唔擁有我啲仔女，千祈唔好當你擁有佢哋，開玩笑。佢哋能夠同我喺埋一齊一段時間，咁就夠好啦。我亦都唔擁有任何嘅事物，財富係屬於上帝。我只係以一個管家嘅身份嚟去管理佢，並且將來我仲要為我而家嘅嗰個管理嘅態度、管理嘅做法，我要同上帝交賬添，係咪啊？聖經好清楚嘅講法，我哋冇帶乜嘢嘢到世上來，亦都唔可以帶乜嘢出去。嗱，呢個唔僅僅係保羅喺提摩太前書嘅教導嘅聖經一貫嘅教導。你記得舊約約伯記約伯幾句好犀利嘅名言啦，我赤身出於舞台，亦都必赤身歸回。我哋係攞來攞去，係咪啊？就光脫脫嚟，又光脫脫咁走。你唔好以為你着咗好多層壽衣就唔係光脫脫啊，一樣係光脫脫嘅咋。最後嗰啲嘢係燒咗就冇噶啦，係嘛？我哋光脫脫嚟，光脫脫去。反正我哋都唔長期擁有任何嘅嘢，係咪啊？所以約伯嘅結論係乜嘢啊？賞賜嘅耶和華，收取嘅耶和華，耶和華嘅名係應當稱頌。呢個係知道自己攞來攞去，即係嗰個嘅結論，一個重要嘅一個結論，係咪啊？認清自己本來一無所有，終歸一無所有呢個事實，可以叫我哋對成敗得失有一個合宜嘅回應態度。管家嘅觀念真係提我哋，校正我哋對自己擁有嘅嘢嘅態度，幫助我哋用一個正面嘅角度嚟去睇我哋所謂嘅不擁有。我欣賞博物館裏邊嘅嘢，我唔需要即係承擔照顧保管佢哋嘅責任。我一生即係窮一生嘅能力照顧一個太太已經好艱苦。即係我冇能力去照顧其他嘅即係人間美女，走去山東街望下得㗎啦，係咪啊？即係唔使即係心思思，唔使。最後我仲想講一樣嘢添，呢個最近一個嘅好強嘅思考。只要我哋為自己已經有嘅嘢感覺到滿足，只要我哋認定我哋擁有嘅嘢係寶貝，並且我哋用一個寶貝嘅心態嚟去對待佢，我哋根本唔需要為其他我哋未曾擁有嘅嘢感覺到遺憾。每樣嘢其實都好獨特嘅，可比性唔係好大嘅，係咪啊？你可以話俾我聽即係美女嘅標準係點樣？你睇韓國就最知道啦，係咪啊？即係可以做出嚟嘅美女，好知道個標準係乜嘢嘢。不過其實真係唔係幾容易比較嘅。我好少睇電視，幾乎唔睇。我唔係好影音嘅人，不過有時候真係即係行出嚟聽望下睇睇睇咩選港姐嗰啲乜姐嗰啲咁樣嘅節目。我即係又係好阿 Q，咁望下，哇咁都選到啊！有時候我又為我都幾好喎，我太太都唔算太差喎，係咪啊？即係嗱，當然呢個好嘅 Q，不過其實點比較？點計較？好難比較，好難比較。我最近啱啱睇咗個節目，就講咩嗰啲咩即係
美國嗰啲少年人咩即係咩廚藝比賽嗰個節目啊，唔知你有冇睇過啊？咁啊，我記得好多年前啊，我睇過一個節目係咩叫《美女廚房》啊。咁啊就講兩個總決賽，講兩個人去比賽，咁啊做一個湯喎，一個咧就做即係中式嘅鮑參翅肚嗰啲名貴材料擺晒落去嗰啲湯啦，另一個咧就做一個西式嘅一個忌廉湯。咁啊結果咧就即係評判就話，即係嗰啲做鮑參翅肚嗰個湯嘅贏咗喎。嗱，我睇完嗰個節目之後，我嘴藐藐啊！我同太太講，嘥氣。嗱，我做過10幾年廚嘅，所以我係幾有呢方面嘅經驗講嘅。邊有得比嘅啫？點比啫？你話俾我聽，宴會菜同家常菜點比啊？嗱，如果真係即係個隨廚藝好有分別啊，你明唔明？一個做得好渣，一個做得好好，咁梗係有比分別啦。總決賽唔會噶嘛。你話俾我聽，鮑參翅肚好難整咩？真係蒸碟水蛋都好難嘅，我話俾你聽，蒸得好啊！即係並且中國菜同西方菜係咪真係可以比得到先？湖南菜同埋四川菜邊樣好食啲啊？湖南菜同潮州菜邊樣好食啲啊？點知啊？睇你中意口味啫嘛，係咪？日本菜同法國菜邊樣好啲啊？啊，真係好難講啦，係咪？即係所以點比啊？冇得比嘅喎，根本唔拉更嘅，冇可比性。我係 burger lover 嚟㗎，我好中意食 burger。我可以話俾你聽，香港最好嘅 burger 店喺邊度？不過我話俾你聽，一個好嘅 burger 同一個啱啱出爐嘅菠蘿包點比啊？嗱，要好邪惡嗰隻啊，即係用豬油做嘅嗰啲健康嗰啲犀利啊！好邪惡嗰隻嘅菠蘿包啊！你話俾我聽，邊樣好食啲啊？哇，好難講喎，睇心情喎，啱唔啱啊？咁冇得比喎，點比啊？我有時又中意食菠蘿包，有時又中意食漢堡包喎，啱唔啱？不過我只係知道嘅係一個好嘅菠蘿包同一個差嘅菠蘿包，我可以比得到。我非常有能力可以比得到。我非常有能力，你都有能力嗬？咩叫好菠蘿包？咩叫壞菠蘿包？咩叫好雞尾包？咩叫壞雞尾包？你比得到？我想講嘅係，只要我哋認定我哋所有嘅係好嘅材料，然後我哋全心全意就我哋好嘅材料，我哋努力去炮製，我就可以做一個最好嘅菜式出嚟。關鍵係在於我哋認定我哋有嘅係最好，然後我哋用一個佢值得我哋最好對待嘅心態嚟去對待佢。你爸爸媽媽係最好嘅爸爸媽媽，你嘅仔女係最好嘅仔女，你嘅配偶係最好嘅配偶，值得你奮身傾全力嘅去對待佢哋。然後你可以知道壞嘅太太同埋好嘅太太有分別。一個壞嘅梁家麟同一個好嘅梁家麟係有分別。菠蘿包可以同菠蘿包比，唔可以同其他嘢比。我希望我身邊嘅人覺得佢係被寵愛、被恩待、幸福嘅人。我希望我嘅屋企係一個幸福嘅屋企。知足係將你所有嘅睇為係最好，以此為滿足，亦都自覺幸福。認真去愛你身邊嘅人，愛錫你嘅妻子兒女，愛錫你嘅同事朋友，將佢哋睇為係最好，而值得你以最好嘅態度去對待佢哋。係咁樣，我哋就可以成為世界上邊最幸福、最冇遺憾嘅人。唯有知足嘅人先係幸福嘅人，唯有知足嘅人先會常存感恩嘅心，並且用感恩嚟到去告別人間，用感恩去驅走一切嘅遺憾。知足
使到我哋一生無憾。